大家好，我阿仇 Arrow 識我嘅人知道我放完假翻嚟啦，所以幾日冇更新，但係唔緊要嘅。呢幾日咧一直放假，就係因為要俾個自己嘅腦咧喺度喚醒一啲嘢。咁你會去下旅行，你會去行下喺嗰度食下其他嘢，做你平時唔會做嘅嘢，咁咧就可以衝擊下你嘅腦袋，咁樣等你有多啲靈感走出嚟。我跟住咧就一邊呢兩日咧就喺旅行裏邊咧就睇到好多呢啲即係網絡上面嘅搞笑圖片啦嚇，大部分都係呢間出品嘅，我都係咁貼出嚟，跟住大家就一齊睇下啦，因為都幾好笑嘅，我覺得呢啲幽默咧係需要喺我哋嗰個生活裏邊咧不斷發生同埋出現咧，你先至會有多啲快樂嘅感覺嘅。因為即係我哋每日都可能面對好多唔同嘅問題，咁但係就係大部分嘅唔同嘅問題都係啲即係叫做類似可以令到人哋抑鬱啊、積壓情緒嘅嘢，咁所以我哋更加需要睇呢啲咁即係叫做偷笑一下嘅嘢咯。一齊睇下我哋第一個講咩咧？喂，一個乞衣咧就喺車站裏邊同個軍人講：喂，快啲俾錢我啦，120都可以啦。即係我講台灣120都幾多嘅，除5啦，除四。軍人咧就感嘆咁樣講：大哥，我整整一個月31天都沒休息，24小時待命，一個月744個小時，才賺38514塊，每一個鐘先賺到51個八咋，大佬！你用17.5秒，唔係15.7秒，講幾個字就同我要100蚊，我3個鐘先賺翻嚟，你真係忍心同我要錢咩吓？跟住個乞衣聽到流淚不止，我俾翻200蚊你啦，我哋要向軍人致敬。咁呢單嘢咧，我又想 share 我嗰個一個感覺啦，即係我唔知可能喺聽眾你哋面前係做即係你係一個咩人啦？可能聽我頻道嘅人，可能有後生嘅，有年紀大嘅，等，我識我嘅人或者唔識我嘅人。我又 share 一單好似即係生意嘅嘢啦，咁小弟都係做生意嘅。佢有一次咧就嗰單嘢就可能幾十萬啦，50-60萬。咁其實咧我哋嗰啲生意咧都有啲毛利嘅，都可能賺到十萬多啲啦呢啲生意。咁但係咧嗰個有個老闆打電話嚟就講：喂 Arrow 減10萬，減唔減？做唔做？即係當然啦，我毛利應該15萬到啦嚇，減10萬你做唔做？嗰下咧就即係你有個決定，你可以唔做嘅。你話唔做咧，其實咧即係大班人排住隊做。咁你做咧就你本身嘅毛利15萬咧變咗5萬或者更加少，因為你仲有其他嘢，即係你講毛利啫，可能到時即係風花雪月咁樣，突然間跌咗5萬蚊就冇咗噶咯，嗰5萬蚊。咁你當下嗰個決定就係好緊要咯。咁其實我決定咗做嘅，雖然都係賺咗5萬蚊，好少啦，但係即係可能啲人覺得你賺5萬蚊都好多。如果你淨係計出糧都可能唔止5萬蚊啦，可能大佬你打份工1個月都唔止5萬蚊啦，好多人都，所以唔好計人哋賺多與少先。但係嗰下我嗰個感覺就嗰個感觸就好大嘅，所以即係做生意真係好唔容易呢個年頭。我喺度恭祝大家做生意嘅老闆就蒸蒸日上啦嚇，最緊要就係蒸蒸日上，同埋百尺竿頭。下一個我哋講下笑話，而家係笑話嚟㗎，好唔好將個頻道拉走咗去講其他嘢？呢個係乜嘢咧？係一個冇腦嘅黑邏輯啊！即係其實咧就好簡單，就係咧人哋指責你或者人哋話你乜嘢咧，咁你點樣對待嗰件事係你自己態度。有兩個人咧就騎個驢仔啦，跟住咧咁啊啲旁人就話啦：一次過兩個人騎個驢仔真係慘，隻驢仔。跟住咧個老人家就不如自己騎啦，跟住有啲人就話：咦，個老嘢自己騎，跟住又唔理個阿婆，到阿婆騎，跟住又話你個老嘢，跟住兩個都唔撚騎啦。屌你有隻驢又唔騎！即係其實呢個故事就下邊就講翻反方向啦嚇，即係你睇下點樣諗啊，你點樣對待嗰件事咯，係咪？有隻驢有兩個人騎真係好好啦，係咪先？你而家有部車，你有得你揸，好好啦。跟住咩？尊重老人騎真係好啦，咁係咯，尊重你女士騎真係好啦。即係騎就可能跟住3個第4個就諗到啦，佢就話即係驢仔都攰噶啦，俾佢休息下，兩個都行都幾好。你睇點諗嗰件事真係，但係所以人哋講嘅嘢真係唔使理佢。即係嗰樣嘢，如果嗰件事唔牽涉到佢，即係我同你，但係我哋兩個都唔識佢，咁嗰個佢講乜都冇問題。所以我成日都你如果聽到我呢個電台廣播聽到啱聽嘅咩 like 支持 share， 如果唔啱聽嘅咁來寫下粗口屌下兩句咯，有乜所謂啫？我都係唔同噶嘛。但係大家可以分享大家嘅感想啦，呢個就係即係好傳統嘅古仔，就係話俾你聽，你唔好理人哋講乜嘢咯。好啦，呢個好得意，呢個嗱，我12歲嗰陣咧，我就掉咗就整唔見阿媽2000蚊，
我老實咁同阿媽解釋，跟住真係打咗我好耐啊嘛。跟住咧翻到嚟夜晚，阿爸又打咗我，結果俾人打到一鑊之後，我喺枕頭底揾到個2000蚊，然之後我就辛辛苦苦將呢2000蚊存起嚟，我就會瞓得着覺啦。即係等於你有工作，人哋賺完錢，跟住就都係辛苦錢嚟嘅呢啲。你有冇試過？即係我唔知有冇試過。呢個好呢個又係傳統男女性兩性關係。女人就問師傅：點解咁多成功男人都有情人嘅？係咪成功嘅男人都係撳唔起誘惑？師傅就話啦，其實男人都差唔多，只係女人就會好少去誘惑啲唔成功嘅男人。即係你嗰個你手上有米，跟住就有雞，咁只要你有米，即係呢啲道理咯，明白噶啦。嗱，呢個係一個健康嘅資訊嚟嘅，咁我就喺度即係睇翻 Facebook 原文啦，咁都係讀出嚟俾大家聽下啦。你可以睇翻個原文嘅。當科學家開始研究信念對身體影響嗰陣，佢哋就發現咗一件驚人嘅事：人腦真係會因為我哋相信某啲事而改變我哋嘅生理反應。呢個唔係心理學，係有數據、有追蹤、有生理反觀可以觀察到嘅。斯坦福大學喺2025年針對一群人經歷過重大生活壓力同埋創傷嘅成年人進行實驗，佢哋冇提供藥物、心理治療，只係俾啲接受一場短短1小時嘅心態調整訓練。訓練嘅重點咧就唔係教人講正能量喊話，即係唔係喺度叫你叫口號喎，而係重新演繹壓力同埋逆境嘅本質。壓力唔係敵人，佢可以係成長嘅提示。挫敗亦都唔係失敗，佢係一個轉向嘅信號。呢個其實咧，我想解釋下啦，即係好多人即係定為成功同唔成功太過短咯。即係例如你運動員啱啱出嚟輸2場咁樣正常嘅，咁你有贏有輸啊，你要調整自己心態咯。每一件事都係3個月後，研究團隊咧就回頭追蹤呢啲人咧就身體嘅情緒變化，結果發現呢啲參與訓練嘅人咧體內咧都會同慢性相關嘅生理指標咧明顯下降，抑鬱症咧都會減少。呢個就係身體發炎咧就會唔好啦，所以咧我有一個健康飲品可以介紹大家飲嘅，就係叫做西芹汁。這意味着當我哋改變到對壓力嘅看法，大腦會重組某些神經反應嘅模式，釋放唔同嘅荷爾蒙同埋神經傳質密度，調節嘅免疫系統同埋身體反應，即係咁樣嘅。喺另一份針對亞洲地區超過200名醫學嘅研究生中發現，面對同樣嘅高壓環境，嗰啲認為壓力有成長價值嘅人，焦慮同埋心理痛苦嘅指數會明顯較低，喺學習、社交、應對壓力時表現出更高嘅心理彈性同埋復原力。呢啲結果同埋相關嘅安慰劑效應咧係一拍即合。長年嚟，醫學界已經證實咗，只要一個人相信某個治療會有效，即使接受試嘅安慰劑，大腦都會釋放出呢個止痛物同埋情緒物內啡肽，實際咧就可以鎮痛啦，同埋咧改善呢個生理效果。而家咧研究更進一步證實咧，呢種咧係由信念觸發嘅反應咧，就唔係淨係治療情緒嘅病，喺我哋嘅生活中，即係換句話說，我哋點樣去看待壓力咧？點樣解釋情緒咧？點樣對自己講嘢咧？其實影響我哋生理運作。吸引力法則啲 friend 啦嚇，專家指出呢個唔淨係代表想法就可以治病嘅，信念係唔可以取代醫療，都啱嘅。即係例如你真係流緊血，咁我信自己真係唔流血㗎啦，佢會自己好返，得嘅係咪先？即係佢真係叭叭聲喎，大佬藥水膠冇整快啦，係咪先？即係物理上係要存在嘅呢個世界。點解會有物理同埋有魔法啫嘛？即係而家打開機都知我講咩㗎啦，有物理攻擊同埋魔法攻擊係咪？咁講埋呢單嘢先。但係咧，預防健康惡化啦，降低壓力性嘅疾病啦，同埋提高嘅調節心咧，係一種開啟嘅一種可能嚟嘅。我哋咧係咪可以透過訓練信念同埋思維嚟幫助身體進入更好嘅狀態咧？心態教育咧、壓力評估咧就已經出成方案，即係好多嗰啲心理健康呢啲醫療就要將佢哋擺入呢個議題度，即係呢件事都要當係你病嘅一種去睇，點解會咁樣發生？呢個就唔係情緒管理咁簡單，就係呢個科學證實身體會聽呢啲咁嘅信號嘅。所以各位記住，病咧係自己諗出嚟嘅，即係嗰件事，如果你係有病係自己諗出嚟 ，OK？ 你唔好諗就得噶啦。咁我哋自己喺腦裏面咧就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啦，咁比個想像力更加有用。咁咧我哋可以開啟個免疫系統，亦都可以關閉模式，即係其實例如咧，你當自己身體係一個機械人。跟住你就同自己講，我今日而家瞓覺啦，早唞，同自己講早唞，跟住你就好快瞓得着啦。跟住就當自己係一個即係你係一個控制自己嘅機械人咯。
好嘛？呢個信念淨係參與你每天身體嘅運作，你點樣諗、點樣生活係你自己決定嘅。即係原本咧只是一個煩惱，但你越想越緊張，心跳加快，肌肉繃緊，胃都唔舒服，甚至開始覺得自己就係要感冒同埋發炎。呢啲都唔係敏感，就係因為你身體咧就聽到你想諗緊啲乜嘢。而家咧神經科學咧就告訴你大腦唔係旁觀咯，即係大腦就係俾緊我哋呢啲咁嘅信息自己咯，而你嘅情緒就去引發到大腦走出嚟啦。內容就係咁樣啦。咁所以首先第一件事啦，所有嘅病都係你自己心裏面嘔出嚟嘅。咁你嘅不安啊，你嘅唔舒服、開心，咁就會引發嗰度會發炎啦。發炎就好容易會生病。所以首先解決第一個問題，唔好唔開心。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唔好發炎。咁其實冇咗呢兩個 issue 咧，咁你就唔會病。講完，好啦，下一個咩咧？呢個又係嗰年我18歲，佢都18歲，我向佢表白，佢拒絕咗我。今年我18歲，佢都18歲，我都拒絕咗佢，都冇變，佢都仲好中意我啲錢，但係我都冇變，我都仲係中意18歲喎。呢個下一個啦，阿明咧就啱啱偷錄咗咧暗戀女仔嘅聲音，設定成呢個早上嘅起床鬧鐘，跟住咧咁佢就只要每一朝早咧就好似有個女朋友喺隔籬嗌到你自然醒。結果1個禮拜之後，阿明就唔中意佢啦。係咪？試下咯，即係如果你真係中意一個人好上頭，好中意一個人，試下做呢個動作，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咧？唔中意佢咧？但係要咩咯？惡啲咯，好惡咁鬧咯，仲唔起身咩你？咁樣即係好粗魯咁鬧咯，係咪？如果真係好中意個人咧，就算佢用粗口鬧你，都笑咁，應該係咁。我唔知道。Anyway， 好，下一個，有個智者曾經講過，生活不過是我哋吸入氧氣嘅所有嘅產生幻覺，當我哋唔再吸入氧氣，幻覺就會消失。係冇錯，只要你冇呼吸，你咪冇感覺咯。阿嫲女人，呢個 OK 嘅，我睇咗笑下。我啱啱上車咧就俾蚊咧咬一啖，我即刻咧就搖低車窗，即刻咧跟住就即刻開車，唔好俾佢走。喺台北直接飛去高雄，7個幾鐘，好似未試過，我都未試過咁樣揸7個幾鐘。等佢試下離鄉別井嘅滋味，妻離子散嘅感覺。啲蚊真係好可惡啫，唔知啲蚊咧家庭嘅咧，昆蟲好似即係咁講咧，螞蟻咧而家啲科學研究都話咧，螞蟻都有感情嘅。即係其實每個動物都係有感情嘅，只係個感情係你認為佢嗰個感情係點講咧？即係有啲研究發現啦，咁佢可能個仔會攬住個老母，個老母都會錫個自己嘅仔先咯。即係佢如果個族裏邊喺昆蟲學裏邊都會有嘅。咁當然咧，唔同昆蟲有唔同嘅特質啦嚇，但係大致上都係會咁樣嘅。呢個大家要學下啦。其實咧就氹女仔就好容易嘅啫。佢全身上下只要一點兩處，你攞出嚟讚佢就得噶啦。例如你好靚，條鏈好靚，眼影真係好特別噶啦，真係。但係如果佢個頭又灰又冇打扮，咁點算咧？你瘦咗最近，真係見你瘦咗咁多嘅，我真係好耐冇見喎，你瘦咗好多喎。好，等我學下先。呢個就咁嘅。師傅咧就對藝人咧離婚有咩看？師傅，請問你對藝人離婚有咩看法？師傅就指着隻雀仔講，你睇下佢講乜嘢？師傅嘅意思係咪愛情嘅意義就係好似隻雀仔咁，看似平淡無奇，只要展開雙臂就能翱翔於無邊藍天。師傅嘅意思就係關你了事，人家離婚關你了事，真係八卦下咯。其實我又唔識佢嘅，係咯，我講完佢都唔痛噶，八卦下咯。冇所謂，覺得藝人就係食得鹹魚抵得渴咯。你係一個有人傾嘅人，你先至有人識你，咁你先紅，你先揾到錢噶嘛。咁你又要好似朱孝天咁樣，又要紅，又要唔想自己係藝人咁唔得噶喎。呢單嘢我真係笑咗2下。有個美女咧就外地出差投宿啦，跟住咧入落去櫃台之後咧，跟住咧咁個櫃台嗰個人就係講：小姐要唔要靚仔陪你過夜？15000蚊嘅咋？靚女就諗。阿小姐就諗啦，我要俾錢人陪，仲要5000，跟住就同個左個講：黐線係咪講笑係嘛？我俾錢仲要5000，我咁撚靚女。跟住咧嗰個櫃台嗰個人就話：我呢啲靚仔咧包1個鐘，如果咧搞唔掂1個鐘咧，就會退翻500蚊俾你。跟住啊靚女又諗，好似冇乜蝕底都，仲有500蚊賺。15分鐘之後咧，真係嚟咗個靚仔，唔差嘅都，今日乜都做完啦。即係得15分鐘貨仔嘅啫，即係講1個鐘，真係邊可能係咪先？着好件衫就走啦。
掉低5嚿水，明明幾好笑，真係好笑，笑喎。好啦，咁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如果覺得好笑嘅就 like share 啦，多謝你哋。